係咯，喂，整緊啦已經。喂，都唔係好大啫喎，淨係攞呢一邊啫喎，超 OK 啦都誒。嗱嗰陣時 job fair 啊嘛呢度。喂嚟了啊！今日啊31至16號啊嚇，好偷睇下先。喂，唔掂喎，點未搞掂？唔係啊，大佬，可能夜晚啊，夜晚開始係咪啊？而家佢未搞掂，而家有擲懶喺度，係咯，有嘢食咁樣，好似都唔係好多喎睇。嗱，咁其實咧，你出咗 MRT 之後咧，咁咧就喺邊個拔道咧？就喺 Exit 爽嘅2號出口去 Central Param Gao 呢個啦嚇。嗱，咁上到嚟啦嚇，咁就2啦，係咪啊？咁跟住阿 Dad 啦嚇。咁其實咧，佢就連接住一個Central Param Gao 呢一個商場嘅嚇。呢一邊咧其實都得，但係咧我哋會覺得咧呢一邊咧係會方便啲。嚇，就2號出口，直接喺呢度上電梯上去啦。嗱，咁上到嚟之後咧，再跟住阿 Dad 行啦，就出翻去路面嘅。其實而家，咁其實咧根本上咧，佢又係要靠翻幣入去嗰個 Central Param Gao 嘅。係啦，而家就跟阿 Dad 行入去啦。嗱，咁你入到嚟之後咧，就見到有間茶太妹嘅，已經有見到手錶茶嘅。咁手錶茶咧嘅邊一個拔道咧，仲有一個門口出去嘅。嗱，咁呢度咧有個supermarket 仔咁樣啦嚇，咁就喺呢度行出去，係啦。呢一度行去咯，因為呢度裝修緊啊，應該係。係啦，咁直接行咧就行到出嚟呢一度噶啦嚇，大家都會見到噶啦，係咪啊？我都唔知佢今日搞唔搞得掂啊！又話今日開幕喎，妖真係咁鬼慢嘅，喂，真係一臉無奈啊都。今日都唔知搞唔搞得掂啊，其實。我話搞掂你冇話嘅，不過ยัง喐緊嘅。仲未搞得掂，誒睇下點啦。如果我哋咩就今晚再嚟啦嚇。今晚咯，今晚再嚟。如果唔得就下個星期一噶啦，因為星期6日我哋窒就窒，好再嚟過。喂唔係啊喂，而家真係去卡帕睇下夾一夾先啊，如果咪真係老蝕啊15匹都係咪？係啊，15匹咁抵啊嘛。咪就係咯。依邊仲未搞掂呢啲，中間唔知有啲乜嘢，我哋都適當就唔係太多咯，覺得真係，真係。入地啊，好似得依個摩天輪勁啊嘛，好似。嗱，而家6點半咧，第一日開始入場啦，可以6點半第一日。人中間嘅買 ticket 咯，買 ticket。買 ticket。60會有 up 有 down 咁我嘅。好中意玩呢個啊！會啊，好勁呢啲。上次喺城堡已經想玩，但係冇開啊嘛。而家開好อันตราย嗱，摩天輪啊，有冇人上啊？嗱，有人玩緊啊！喂，嗨！睇下睇唔睇到我哋？睇唔到，佢睇唔到我哋。講邊個啫？我哋而家都諗緊，究竟去唔去好？今日第一日，好似唔係好富，嘢食又唔夠多。係。而家陳朱條啲係泰國人妻Judy。สวัสดีครับ，我係阿衰仔。哇！而家真係好唔掂啊！落大雨啊！突然間又係啊！今日咧就係呢一個 festival 咧，呢一個嘉年華咧，就係以機動遊戲為主嘅。其實就係由7月31號咧至到嘅8月16號嘅。基本上今日咧係第一日，場面咧非常有啲混亂啦，因為第一咧就可能佢係未 set up 好啦，好多嘢都係啦。咁第二咧就係落大雨嘅而家，係啦嚇，所以我哋就拍少少俾大家聽，等大家可以快啲計唔計劃到嚟到呢一度，或者會唔會真係計劃會嚟呢度？會唔會覺得哇真係好流喎？其實，但係頭先其實我哋已經入咗去㗎啦。因為落雨咧就係 free 入去嘅。如果你平時玩機動遊戲咧，就要15匹入場費一個人啦。咁機動遊戲咧就60匹。一
個遊戲嘅，一個人一個遊戲咁樣嘅。係啦即係譬如我哋2個人坐摩天輪咁樣咧，就係120匹啦，即係咁解，如此類推啦嚇。係希望大家睇下辣一辣，值唔值得嚟啦嚇。好，拜。而家仲要落雨喎，喂，掂唔掂啊？睇下啦。係啊，如果你就咁行入俾大家睇嚟呢一度咧，就唔使俾嗰15匹嘅。你玩幾個遊戲咧，入場之前就要俾15匹咯。嗱，都係呢啲玩魚啊咁樣咯，唔係玩魚撈魚啊，好鬼多人啊！跟住又有卡龍薑咁樣。嗱，呢度有得玩射槍咯，有夾棒啦。喂，其實呢度真係仲係咁樣爛地，真係有冇 feel 啊？成個 feel，跟住有焗喎入邊。我真係唔想咁講，我真係有啲燥底啊！依個咁真係搞到真係。見咗啦，擦鞋仔。擦鞋仔，咦有拖鞋仔喎嚇，拖鞋仔嘅卡龍咁樣啦嚇。又逼喎，呢度咁細個地方，係咪未搞掂啊？有逼有焗。唔知啊，真係。有食嘢。串燒啦，一片混亂啊！第一日。仲有啲durian，跟住就係 pizza， 哇！真係搞到我都冇乜心機拍，黐線。炒麵啫，又係呢啲咯。哇！同我哋去嗰個夜市真係差好遠啊，大佬。係啊係啊。好唔掂啊！趕住開工咁啊，好似呢度。唔知想點，有啲都未嚟。可能第一日嘅關係啩，但係第一日都係喺度賣嘢食，都喺爛地嗰度賣嘢食。呢啲啦，碌禮嗰個。係咯，海鮮即係好似 Holy Ship 嗰個，一樣都係嗰間120萬。係啊係啊。同我哋介紹嗰間一樣咯，喺之前喺唐人街嗰個夜市啊，都係呢啲任咁樣咯嚇，好逼人其實係。嗱呢啲炸嘢啊咁樣，啲蔗汁啊。炸嘢啊，又係，跟住有咩卡龍棒，有呢個麵包店咁樣咯，喂，呢邊嚟到呢度個地就會好啲咯，頭先嗰度真係食晒塵啊，真係。嗱，呢個可樂冰冰啦，又係。嗱，最過癮我覺得咧係呢一間炭燒蟹啊，炭燒蟹仔同埋蟹膏。喺即場揀咗，跟住叫佢炭燒俾你。嗱，有呢個卡龍戰咁樣咯，嚇，都係串燒類啊咁樣咯。呢啲咩炸魚，係啦，燒魷魚、燒蝦檔咯。價錢都係呢啲咯。又係呢個炸肥蟲咁樣咯，嗱喺度叉緊。我一陣味啊，真係。有呢啲茶咯，炒栗子。其實我哋已經係想走，但係走唔到啊！而家係落大雨啊嘛，係咪啊？跟住後邊喺度炸蟲咧，哇！真係嗰種正唔正啊？啲炸蟲正啊，好正啊！嗱，家陣咧佢話 cow free 咧，我哋先至去。辣一辣啫，都唔會玩㗎啦，今日係啊，好大雨啊！而家俾大家睇少少。係啊係啊。嗱，其實點解呢度咁多空地咧？佢唔賣嘢食咧？其實真係咪啊？係啊，依咁舒服啲啊！咪就係咯，夾硬咧喺嗰度食塵啊！真係嗰邊嘢食真係嗰邊真係好一片混亂啊！嗱，而家啲人仲排緊隊喺度買飛。呢個就大嘅摩天輪啦，同 ACT 嗰個就一樣，但係如果佢60匹玩咧就幾抵嘅，60匹一個人咯，如果兩個120匹咯。係啦，咁跟住咧仲有啲 BB 巾俾你玩嘅 BB 槍啊，入嚟呢度都有油顏色嘅嚇，跟住。哎呀，依咁慘啊！呢啲。我真係咁慘嘅。係啊。係喎，啲兔仔仲喺度。唔係，可能有啲係未開晒㗎，係咪啊？仲有嘢嚟㗎，究竟冇理由咁疏散㗎。嗱，呢個咧已經唔俾玩啦。頭先見佢揈到咧超勁啊！呢一個，跟住呢個，嗱，跟住呢個好唏噓嘅巴士啦嚇。呢個唔開。呢個都唔開，好根本就冇人玩。而家落大雨，好走，真係走。
จะเล่น 你睇而家全部人都要走啦，根本係大雨到，根本係點玩啊？係啦，仲有呢個洗衣機都仲未搞掂，有一兩個機內遊戲都未搞掂。真係落住雨咁樣拍嘅，我哋真係咧諗住快啲嚟講俾大家聽，可能中意帶啲小朋友嚟咁樣。但係食嘢方面真係麻麻地，好一片混亂係咪？冇咩食我覺得。如果你真係嚟玩機動遊戲咧，我就會覺得係 OK 嘅。呢個係我自己嘅感受咯，真係。同埋玩機動遊戲其實都係叫做唔貴嘅，60匹一個人咯。總之你玩一個遊戲就60匹。好啦，喂，下次再見。希望大家中意可以กดไลค์กดแชร์กด subscribe เป็นกำลังใจให้我哋นะครับกำลังใจให้鼓勵กำลังใจ哇，快蛋啊！拜拜，林迪強。多謝大家，多謝 super fan 夫等。係啊，好多 super fan 啊！而家真係好大雨啊！拜拜，拜拜，迪強。耶！我覺得而家咧已經係清場啦，即係唔會再有人入去玩噶啦，已經係啊。其實就有香港人嘅撞到，仲請我哋食串燒添。但係佢就怕醜上鏡就唔好啦，係咪啊？係啊 ，super fans 啊，呢啲係。而家洗翻啲雨就走得啦。